好啦，老友記系列，我實地去到英國，見到哥頓啊嘛，我而家去咗英國，以前嘅殖民地香港，咁我哋去到球場就揾阿哥頓啊傾下偈啦，我哋嘅老友記畫緊線喎。啊，啲神準啊！香港所有球場實唔啱嘅。佢話嚟呢啲線嚟做咩？即係可能係打手球。香港球場咧，永遠咧整俾人咧亂 Q 咁嚟嘅，唔識整嘅。不過算啦，呢個球場歷史悠久。佢好有心機整嘅喎。咁佢唔收機整啊，俾人屌喎，大佬！你知打香港人最多係俾人少啦。好啦，翻嚟香港啦，翻嚟香港幾日啊？第日好10 day。但係人都知你翻嚟做咩嘅喎？唔係跑馬嘅喎，你條友好撚搞嘢嘅喎。嗱，我想去嘅，我想去嘅，去唔到啫，兩樣嘢嚟嘅。你見我有馬場，我即刻問你有冇入馬場，我真係諗住記喺室撞你啊嘛。好啦，晨曦麗人係嘛？係啊，晨曦麗人啦，跟住咁就翻嚟啊，知你就因為睇香港隊對新加坡。唔係㗎，其中一樣嘅咋。係啊，係啊。我想屈人哋請食過期生日飯㗎，其實係。過期生日飯食飯好撚小事啫。哦，咁咪得啦，食飯得㗎啦，屌一陣錄完都唔食飯咩？係咪先？我哋約得你一定食飯。好啦，香港隊啊，嗱，你成日我見你好撚大篇嘢啊，香港隊乜柒。冇啊，少咗啦。而家呢個領隊就好撚，即係呢個教練定領隊啊？是但啦，都教練又好，領隊又好啦。好有爭議性嘅。係。你啊叫做就算你唔係現場睇，你都跟撚足晒呢個教練，你覺得好唔好？嗰個上一次上大陸揾食嗰個唔同喎，唔同玩法喎，我覺得係啊，即係你要理解一個咧，好堅持自己理念啦。其實兩個都堅持自己理念㗎。佢由第一場波開始就自由人㗎嘛，自由人到第一場波喺列支敦士都睇住俾人嗌 Westwood 勾嘅。係啊，咁跟住勾咗一年都勾唔到，仲要我哋錄影之前一日，我哋開波之前一日錄影啊嘛。咁都仲有機會出線，咁一場決賽咁樣你可以話佢唔好咩？喂，成績論嘅話，到依家為止佢有估叫喎，係啊，我用啲人都怪怪地喎，佢從來都係怪㗎，即係從來都係好似係上一手嗰個教練就正路啲咯，你俾人感覺係佢依家呢一個嘅玩法係佢用緊英超勁旅嘅踢法嚟到擺喺香港韋斯活啊嘛叫，係啊 Westwood 啊，韋斯活啦西木啦，西木啦，即係佢輸咗波唔撚西啦，係咪先？加個門字上咩？佢咪好彩咯，佢係好彩嘅喎，件事係。但係早幾日我就索馬里集團深夜集團世界咪啲人咪係咁洗版嘅，佢話友誼賽揾撚咗個龍門，我話佢呢個龍門仲即係你唔講我唔知，我話個龍門41歲，係啊，黃振鵬係嘛？係啊，哇41歲仲使揾龍門？我話唔係係嘛？我啲年紀嚟嘅喎，使咩龍門啊？唔係冇所謂㗎，又冇所謂，係啊，佢反正你佢睇完佢之後個記者會都話俾你聽，下場應該都唔會用佢㗎啦，唔會用佢。係啊。咁你而家對而家嘅香港隊你就好熟啦，呢幾年你跟足啦。我唔係好熟㗎咋。啊，你又唔熟？係啊，我唔熟㗎。唔係，反而可能森林你而家冇咁熟喎。我見你森林啲文寫少咗。唔係啦，森林唔熟啊都。我哋唔好亂先。先講香港隊先。咁你話香港隊而家呢個陣容嗱，我睇下可唔可以爭取到今晚出街條片？唔爭取，聽日出街㗎啦。可能我錯好多嘢，嗰啲俾人鏟到飛天㗎喎。唔係，屌你咁你網絡上啲啱晒都俾人鏟。隨時連埋你街招添。而家香港好興啊嘛。好啦，而家你覺得香港隊有冇得贏到新加坡？新加坡唔係好勁啫，我睇過幾場嗰啲。嗱，我唔係睇晒，但我睇嗰啲。又唔係對泰國嗰場，泰國都要九牛二虎先至可以贏到嘅。但係新加坡其實個理念同香港差唔多噶嘛。但係佢打啲波正就係恰到依家香港嘅弱項啊嘛。即係個自由人，個防守力不足嘅問題啊。打個快攻咧，你即刻劏穿咗㗎啦，其實好危險㗎。即係但係嗱而家開條片啊，開咗10分鐘冇啊。你已經起碼提過3次自由人呢3個字啦。係啊。咁你我睇你好非議去自由人呢？唔係，其實唔止我㗎。咁成個睇香港隊都知道呢個自由人，從來都係用費蘭道，去到上一場打柬埔寨嗰場用陳俊一啊嘛。咩都試下啦咁樣，咁咩都試下啦，咁咪可以出事㗎嘛。但係自由人應該係
我哋以前嘅理念，自由人應該係個中堅，出擊中堅，即係碧根包華嗰種先叫自由人。佢要箍到個波㗎，佢箍到個波分到波㗎。咁費蘭道呢個角色咪得咯，有咁嘅路數，有咁嘅技術去做呢件事。咁你除咗費蘭道之外，嗱其實講1年前第一場波喺列支敦士登踢呢個陣式嘅時候，大家都一堆問號㗎啦。咁假如費蘭道總有退嘅一日㗎嘛，當然佢而家未退啦，仲踢緊啦。OK， 好老好襟牙啊，黃威仲喺度啊。係啊，咁究竟係下一個邊個踢咧？即係我當你西木係繼續踢啦，繼續教啦。咁即係話呢個理念會繼續啦。咁但係費蘭道唔會繼續噶嘛？你唔知踢幾耐噶嘛？咁下一個會邊個咧？有冇咁嘅技術嘅球員去做呢個崗位嘅角色咧？咁呢個係問題嚟噶嘛？咁你如果冇呢個球員嘅話，咁你即係遲早你都要用個第二套戰術㗎。同埋的確佢依家呢套陣式令到佢嘅防線係成日受到好大壓力啊嘛。係啊，咁但係佢信呢條橋啊嘛。係啊，我咪就佢係用一個英超勁旅嘅踢法陣式嚟到擺喺香港隊度。咁你英超勁旅梗係做到啦。你香港隊你係嘅球員能力值係有問題嘛？嗰套方冇問題啊。嗱唔係喎，但係講真啦，而家香港隊算威嗰啲球員，普遍都去咗中超㗎。嗱，你陳俊一嗰啲都上海申花。嗱，咁我要理解一樣嘢先。球員能力我唔懷疑，但係點解好似一見到好啲就可以立上，一見到好啲立上去？究竟係成個大陸嘅聯賽出現咗問題，所以香港嘅球員變咗值錢咗咧，定係點樣咧？兩樣嘢嚟。第一就大陸球會冇咁有錢，係咯，同埋即係你知啦，好中意揾閘，即係翼位，佢好中意揾呢啲咁嘅球員噶嘛。即係除咗我哋本身係香港人，但係入籍咗中國籍嗰個戴偉俊另計啊。咁就一向都係中意揾呢類型球員噶嘛。咁即係嗱，陳俊一嗰啲都講真真係幾，我覺得真係幾好波啊！好勁嘅就已經係真係好犀利啦！大佬上海申花係咪先？今年上海申花係雖然好渺茫，攞到冠軍，即係應該都係上港㗎啦。正路就好難攞到冠軍㗎啦，上海申花。但係以一個香港球員做得點啫？我覺得好值啊！即係好 OK 啦。咁啊，好啦，咁你認為即係呢隊香港隊，你覺得以前嗰隊有期望啲定而家嘅隊有期望啲咧？嗱，你阿叔話。其實應該對佢冇期望就好啲嘅。喂，好難啊！而家香港隊冇期望，俾人屌啊，大佬！唔係，不嬲都係冇期望嘅時候先有表現㗎嘛。係啊，嗱，我真係問呢個另外一個社會現象，點解嗱？我由細到大都中意香港隊，我哋但好似冇而家咁火熱嘅，點解咧？好彩咯。點好彩？其實我真係用好彩嚟形容嘅喎。你有幾場波踢得還可以啦，跟住碌下，我用碌嚟形容啦。應該攞1分嘅攞3分，應該攞0分嘅攞1分咁樣攞到分，跟住可以去到依家叫糊爭出線，再加埋啟德，再加埋啟德。你其實好諷刺㗎嘛？你嗱我自己嘅親身經歷啊，我係買咗機票，然後先至買波飛㗎嘛。咁轉啦，唔係冇理由㗎嘛，冇理由買咗波飛先買機票㗎嘛。講唔通一件事。咁我係買唔到波飛㗎，其實我撳唔到㗎，係人哋幫手先至可以褪一張飛俾我㗎啫。咁你有朵㗎，但係咁個問題係，我啟得5萬飛45000啦，當係你1個鐘頭20分鐘就賣晒。係啊，好犀利就係啦。咁但係大球場啱先上個禮拜4踢嗰場柬埔寨7000幾人。咁你話香港睇香港波嘅基礎群眾有幾多？有幾多人係因為打正賽先至去？有幾多係因為啟德打卡點而去？幾個 issue 嚟嘅喎，有幾班唔同嘅引號球迷喺度喎。唔係喎，咁你亦一個樣嘢就好多人都成日講喎，連引進埋件波衫都好 Q 多人買咗成5嚿嘅喎。呢個咪就係一路講嗰樣嘢咯。你有冇好多年前我哋都睇香港波，嗰陣時係毫無商業價值，睇
太公波冇人想踢，係咁直到依家係大家係以 Power of 呢件事為榮嘅，着呢件衫為榮嘅，咁同埋啲入籍兵都有啲對版，有啲人咪就一個商機嚟咯，其實都係一個商機嚟㗎。咁咪正就係依家我點樣可以令到香港波可以多人注意多人勝，咁多個巧合出嚟，咪有呢個結果咯。所以其實某程度都大鑊㗎，呢個場波係決賽嚟㗎嘛，某程度贏波出線，輸波出局，和波就等3月就再大結局㗎嘛。咁如果真係出局嘅話，其實未來1-2年係冇任何咩外圍賽啊、重要賽事、官方賽事舉行㗎。咁嗰陣時呢個熱潮仲出唔出現咧？香港隊仲可唔可以喺啟德踢咧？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問題嚟嘅喎。咁啊都係即係背城借一㗎啦，聽日都咁一場計咯，香港都係咁樣㗎啦。咁啊前鋒啊，不過即係近年又好啲嘅。咁啊問下啦，安永佳靠唔靠得住啊？你覺得安永佳？佳佳不嬲都靠唔住㗎啦，好靚仔啊，不過靚仔嘛，靚仔靠得住咯。靠唔住咯就係靚仔靠得住個樣咯，靠入波就唔係預佢㗎啦。即係佢好似成日都係，即係佢打法似陳七嘅。陳七好中意以前喺傑志都係咁樣喺隻翼嗰度滲入嚟㗎嘛。但係睇翻啲片，陳七好犀利㗎喎。唔係陳七入球率高嘅，係咯，即係咁講。但係阿佳佳有入球只係成日靠42碼啫喎。咪就係好似錯失好多機會咁咯。即係佢喺深圳已經即係話有得踢下都。今年嗰隊波仲唔使降班喎，就喺深圳嗰隊又唔使降喎。咁下年仲喺中超喎。咪開心咯。正路應該佢都唔會走啊嘛。咁即係香港有冇邊度可以收留到佢啊？暫時，可能都係李文嘅啫，係嘛？咁啊李文未必揾。咁好啦，咁啊如果佳佳信唔係好信得過，咁啊邊個信得過啊？信米高嚟好嘛？唉，屌你話我嗰個啊屌！我真係話每次見佢踢，我都懷念佢老豆啊！佢老豆至少有怪腳啊嘛！呢個唉唔好講，真係啲前鋒啊，好似入球率好低。其實你唔係預咩前鋒㗎啦，你預有機會唔知邊個啱先喺嗰個位度入波好過啦。係啊，阿華頓邊得唔得啊？都好扭到下啊嘛。係啊，冇啊，即係希望聽日靠死球撞一球半球啦。係啊，我就希望係咁樣嘅啫。好啦，嗱咁啊講完香港波，講翻去你嗰度啦。喂，近年森林又點咧？森林又點？森林咪喺錯嘅時間度做錯嘅嘢咯，跟住咪依家錯晒咯。但係好彩咯，佢好彩。使乜咁媽咁？你認為佢6尾？有排啦，有排計啊！你都記得嘅話，應該2-3年前咧，未試過咧8-9隊波咧預級嘅嗰年咧。其實今年好有機會出現同一個狀況㗎。你到依家打咗係咪12週定13週波啊？得對狼隊明顯弱啫嘛。其他嗰啲你諗下，你諗你茅夫喺前邊添嚇。但係你諗下，依家森林啱先贏翻一場，佢雖然都仲係尾二，但係其實佢9分同啲12-13分嘅一大抽喺上面，唔係好多隊㗎，係所以講一場波兩場波已經翻嚟㗎啦，冇乜問題㗎。但係森林點解好似成日都變嗰個陣容啊？嗰啲嘢點解好似唔係個陣容其實唔係變得好犀利㗎，係個領隊咧。領隊嘅步伐行得太快，跟住唔係領隊老細嘅步伐行得太快，領隊唔能夠滿足佢嘅要求，咁所以就炒完一個又一個，喺錯嘅時間咯。點解錯嘅時間咧？如果你立心呢隊波唔係安於喺隊中游球隊，起碼係要踢，起碼要爭歐霸嘅。參賽權唔係冠軍參賽權，即係話你起碼要第6名、第7名類似咁嘅名次啦。咁其實你一早有咁嘅諗法，而紐勞係一個好穩健嘅中游球隊嘅領隊，咁你應該係開季之前就炒咗佢。係啦。就當然係冇藉口啦，當然講緊係開季前冇藉口啦，但係開季之後你就開始個矛盾越嚟越大，跟住就炒咗佢，換咗個領隊，我唔記得佢叫中文叫咩名咗熱刺嗰個咧，上季踢熱刺嗰個啦，佢係的確可以帶到隊波係提升 level 啊，但係佢忘記咗一樣嘢，依家今年呢個陣呢啲球員唔係佢嘅球員嚟㗎。係啊，同埋佢係一個有前冇後嘅領隊嚟㗎。咁你連輸6場，咁你抵受唔到壓力，咁你冇負㗎呢件事。係啊，咁咪又炒咯，又炒好合理嘅喎件事。跟住佢咪曾經有傳過揾阿摩連奴㗎嘛。
摩連奴而家好尷尬啊，因為土耳其啲波揀去葡萄牙啦嘛佢。咁個問題係佢如果係揾摩連奴嘅話，我都理解到個老細仲係一路想隊波向上嘅嗰個諗法。佢揾大字喎，佢揾大字即係一個護級嘅領隊嚟嘅，即係又去翻中游。其實你哋森林本身呢個老細有錢定冇錢㗎？有錢船王嚟㗎嘛，佢希臘係奧林比亞高斯行啊，好似奧林比亞高斯嘅，有錢，而家有錢啦，有錢。但係成日揸住啲錢唔放嗰啲啊！佢買幾多球員啊？佢唔係㗎，但係啲球員唔出名啊嘛，大佬。佢唔出名啫，但係佢好使好用㗎。其實真係啱啲踢法㗎。但係你要識用咯。你排多嗰陣啱先得㗎。你講緊12週波咋，仲有3個領隊啦。咁你啲球員再好，你都要適應㗎嘛。咁依家佢好彩大字帶咗隊之後，應該係2勝，連埋歐洲賽應該2勝1和嘅，如果冇錯嘅話。咁開始行翻正軌咯。咁咪追落後咯，咪同2-3季之前一樣追落後啫嘛。所以我會覺得係今年冇明顯嘅弱旅，得一隊，大家混戰，咁啊慢慢混戰咯。咁樣咯，所以我覺得冇嘢㗎，依家係。咁嗱，咁而家英國吹啲咩風咧？即係邊隊會覺得今年冠軍咧？今年唔使吹喎。睇曼城啊！我今年覺得阿仙奴喎。哇，係啊，阿仙奴唔係依家佢帶出咗，所以覺得阿仙奴啊，你會見到係同上年有一種差唔多嘅狀況㗎。勁嗰啲球，即係我哋認識嘅勁旅啦，各自嘅問題。有啲係今年新鮮熱辣出現，好似利物浦；有啲係開始穩定翻，但係你都知道佢未曾係冠軍上，好似曼聯啊、車仔啊、曼城 OK， 但係佢又好翻啲，但係佢未去翻早幾年好惡嘅係啦，但係佢都係惡㗎，其實都係惡㗎。你俾多一年佢又係冠軍嚟嘅啫。咁又係喺大家都有啲不足嘅時候，阿仙奴佢咪出現咗一個好 consistent 嘅狀況咯。依家係係啊，我唔漲啊。係啊，咁咪阿仙奴咯。所以我覺得阿仙奴㗎今年係。你未雖然你係住諾定咸啫，你以前你係利記㗎嘛？利記覺得咩問題咧？而家合理嘅喎，又合理嘅喎。係咪賣得太多人咧？即係啲人唔係㗎，唔係賣得太多人嘅問題啊。佢買呢一紮球員，其實佢以呢個老細嘅玩法，佢買咁多球員，即係話佢依紮球員係會未來3-5年起碼個主力陣容嚟㗎啦。即係祖達嘅死係呢一件事嚟啦。OK， 咁但係佢買得咁多球員嘅話，其實佢係貨未來3-5年，而佢喺呢紮中前場球員裏面，佢冇喐到嘅係阿沙拿。即係話佢似乎係想揾沙拿做一個過渡性人物，令到佢哋嗰個轉變會流暢啲啫嘛。咁但係你萬萬想唔到沙拿佢嗰個可能退化又好，因為屋企嘅關係又好，點都好，佢今年跌波跌得好犀利，反而變成負累。令到隊波上季太 fit， 你攞一季可以啦，但係的確佢今季係變咗係拖慢咗呢個轉變嘅流程，你估唔到㗎。咁依家出現咗個問題係，對沙拿仲應該踢咧？佢嘅角色應該係乜嘢咧？咁呢啲係問題嚟㗎喎。同埋你要夾嗰2個新嘅前鋒啊嘛。係啊，所以咪就話沙拿根本喺今年個陣容裏面，你依一刻嘅角度睇，佢係一個過渡性人物嚟嘅，佢係轉接舊一代同新一代嘅人嚟嘅，但係佢依家做唔到呢個角色，反而變咗喺個窒礙。咁加埋頭幾場波好多時都係80加90加之後先入波啊嘛。而因為咁樣贏波，所以將件事好似覺得冇咁問題嚴重，跟住依家就開始浮現晒啲問題出嚟。因為今年利物浦嘅入球率係低偏低，即係雖然個別場數好勁，但係整體個入球率都係冇咁勁。因為我覺得唔知點解賣咗迪亞斯，賣咗去拜仁，我真係到而家都30啦，好似，所以我就覺得問題唔係好大。但係你一次過走得太多人啦，嗱，祖達死咗啦，佢啦，阿樂走咗啦，阿樂好緊要。咁雖然阿樂你睇，啲人話成日屌嘢助攻，佢都唔願利物浦踢啦，兩樣嘢嚟。係啦，佢唔助攻唔助手，但係換咗即係費林邦又好乜嘢，唔係即係我成日覺得德國球員咧唔易喺英國能夠走紅咯。
你要夾到先咯。好少成功例子咪冇，好少。唔係你依家見到嘅，你一見到嘅狀況係莎拿會唔會同域斯係其實係撞埋一齊打晒交啊？你如果你啲球員喺前場打晒交，而佢哋唔能夠係分配好佢哋嘅工作崗位嘅話，其實咪窒礙咗啲進攻咯。所以未必係關咩球員事，係你踢嗰個球員嗰個陣容、嗰個陣式嘅問題，好啊，而出現個問題嚟。咁啊，個教練有冇危機咧？教練我相信冇咁快住嘅，起碼上年都贏咗個冠軍先嘅。係咁啊，不過大家都好似即係一致利記。我問咗10條友都睇淡晒喎，真係淡晒喎。冇睇唔睇淡嘅，咁你係有啲炸問題嘅話，咁你係要處理㗎啦。咁亦都唔會話今年你贏，下年都等於你贏㗎嘛。咁你出現咗問題嘅時候，咪盡快修正咯。修正到咁你咪得咯。即係依家佢咪好離譜，好似係爭9分同阿仙奴，好似9分咯，唔穩定。咁但係未去到一個，咪一年去到聖誕㗎嘛，未去到追唔到嘅階段。去到聖誕就知道，即係邊你話阿仙奴得唔得咧？聖誕就知啦。係咯，係啦，咁啊好啦，咁啊嗱，足球咧呢一集咧我就問咗阿哥頓足球啦嚇，咁咧嚟緊咧我哋都仲有一集啊，係都未問你嗰啲騎師啊，你嗰啲幾個 friend 啊，一鑊粥啊，究竟佢係真係一鑊粥啊，定係我哋唔識睇啫？好嘛，好啦，呢集做呢度。蛇年到咗啦，小米咧會憑住自己洪荒之力咧，繼續製作唔同類型嘅節目俾大家睇，保證大家睇得開心之餘又睇得滿意。嗱，你要想你指正我咧，我錯咧，我一定向你道歉，或者我會多謝你哋，你要指正我。有時我唔會每次我嘢我都講到我100分啱晒噶嘛。有個咪俾你講嘅，所以形成咧係叫做至尊無敵，你明唔明？至尊無敵。咁後期好多人講狗，嗱我就數翻你啦。除咗夏威已過夏威啦，阿周韻都講狗㗎。周韻講唔講？周韻講狗。揾食就唔想執笠，咁啲反正喺上次集都知啊，咁啊又搞咩咧？就搞搞一個即係學呢個一傳媒咁啊，就搞個茶杯周刊啦嚇，抗衡呢個下邊嗰層咧就負責供應咧就神貨啊，即係騎師啊、練馬師啊同埋工作人員，即係攞杯奶茶、咖啡嚟飲。上邊咧就嗰陣時咧就見我記得咧。阿周振雄啊，屌啊！但係我亦都想植入式少少啦。植入式如果河馬事件咧，典故就係乜嘢咧？咁人生咧，小米都講啦，就係即係半百啦，係嘛？咁咧就睇報紙睇我由我小學開始睇戲，因為睇體育版啊嘛。動過事嘅同事，即係又係好高貴。當年我以我嘅能力，其實好勉強嘅。即係我監製，冇講咁多。即係抵嗰啲，即係成日嗰啲外援，我覺得真係怪怪地喎，真係。你而家香港咧？嚴格啲嚟講咧，鐘嘅戲你要剪到2個鐘，你其實好高技巧，你點搞？冇可能噶嘛。係咯，你執唔到。但係點解你要蹬腳？佢哋有晒幾個女人喺度打噶啦。我淨係負責做偵查。理解你呢位騎師，你唔通你同潘頓、布文嗰啲，喂佢有啲蛇年到啦，咁希望各位老友咧繼續支持小米，希望令到小米咧能夠繼續有呢個衝勁，繼續製作更多好嘅節目俾大家。咁當然希望大家分享、點讚、留言，撳埋個鐘仔。如果有能力的話，希望繼續支持小米，課多少金俾小米，希望小米能夠頂住呢個小米樂園能夠繼續暢順地運作。記住，小米樂園係大家嘅樂園。好啦，最後祝大家身體健康。